好多現代人而家個眼都好有問題啦，唔係老花就近視，一日睇電視同埋手機，對眼係退化得好快，受傷害得好快。實際坊間成日講乜嘢魚油丸啊，乜嘢藍莓素啊係補眼，我試過啦。但係我係中醫師，我覺得有啲嘢好多嘢都可以揾到個方法嘅。魚裏邊含魚油同埋好多物質，我就想試一試。以前我哋古書都講魚裏邊有好多營養，對我哋個肝、對我哋個眼係好好嘅。嗱，我哋中醫講肝開竅於眼，即係我哋從肝入手到我哋眼健康咯。所以咧，魚係一個好好嘅食材嚟㗎。咁我就去試一試，唔使乜嘢魚㗎，我都係買啲比較平嘅魚。但係最緊要係生條條嘅，係生嘅。生同死係唔同嘅。生裏邊有好多有好多令佢生存個物質，死咗嘅嘢好多令佢生存個物質已經係冇咗㗎啦。所以我就選擇咗生活跳跳個魚嚟煲湯。咁每次咧就大概我一個人飲咧，每次就半斤。我怕放好多嘢落去影響佢魚個效果，所以我用魚就係用魚，就係單用魚。咁魚咧就有少少腥味，我就撇少少兩片薄薄地個薑。劈一劈佢個腥味咧就好飲啲，就放3粒紅棗，等佢好飲啲。咁我就晚晚都煲，我每晚都飲。當我飲到第10次嗰時候，我發覺我唔使用老花眼鏡啦。嗱，你哋唔好講食療冇效，有陣時你食得啱，個量夠。佢個效果可以令你意想不到。我而家甩咗老花眼鏡，我唔需要戴老花眼鏡。我73歲啦，真係好有效。我諗近視啲人都試下啦。我冇近視，所以我試唔到。如果你哋有近視嘅，你哋去試下。魚湯好有營養嘅，對個肝好，對個眼好，真係㗎。嗱，點樣煲法呢？譬如半斤魚，即係1斤幾魚，你切開2截啦。今晚黑我煲魚頭嗰邊，聽日我煲魚尾嗰邊。咁咧就每次如果一個人飲咧，個量我每次就放4碗半水，慢火煲，大概滾咗煲40分鐘左右。嗰碗湯咧就乳白色㗎啦。你加2塊薄薄個薑，劈下啲腥味，加3粒紅棗，等啲湯甜甜地，加啲鹽落去，啱味，咁就得㗎啦。每晚都飲，每晚都煲，要堅持。你唔好久久煲一次，久久煲一次，一啲效都冇。你食藥都要連續性啦，所以你食療都要連續性，晚晚煲先得到嗰個效果出嚟。嗱，我除咗飲魚湯，我仲試過針灸精明。我同一個客針灸精明，針灸咗幾次後，個客同我講，佢個眼好咗，明亮咗，視力好咗，老花都減咗。針灸都有用㗎，但係針灸係一種刺激，食療係一種補充。我哋又要刺激又要補充，先至真正達到有效個目的。我哋後生嘅時候都曾經學過眼操，咁撳下太陽穴啦、睛明穴啦，按摩個眼四周啊，將個眼碌嚟碌去做下運動啊，多少都有啲幫助㗎。但係最有效咧，我感覺咧都係煲魚湯。穴位就太陽穴啦，呢兩邊啦，睛明穴啦，係眼角上邊啦，眼角嗰度啦，咁依啲係按摩下眼個四周啦，眼個四周啦，上下咁按摩啦。
眼個四周啦。咁等於做一個眼部運動，同埋個眼碌碌下，碌去左，碌去右，碌去上，碌去下，做下運動，拉扯下，有咩作用呢？去增加佢嗰個眼部嗰個微循環、血液循環。等我哋嗰個眼睛視力都係靠血嚟養嘅啫嘛，我哋個血到唔到個眼睛，個眼咪出事咯。嗱，我同大家講啦，保養我哋需要保養，但係你嗰頭保養，嗰頭又去破壞自己，咁就揾嚟搞噶啦。點樣叫做破壞呢？你成日去捱夜，成日近咁睇手機，哇！你幾個鐘頭唔停咁樣，幾健康嘅嘢都頂唔順啦。所以咧，我同大家講都要自律少少，唔好捱咁多嘢，唔好揸住個手機睇嚟睇去都唔放。譬如你工作上係需要嘅話，你咪睇30分鐘，你又周圍行一行，望一望遠方，休息下個眼，再去繼續工作或者再繼續睇咯。唔好唔停咁幾個鐘頭，目不轉睛咁睇住個部電視或者手機啊，咁樣好傷眼睛㗎喎。